咩好忙啊！又要整新年餐啦，遲咗。今日已經初二，醃咗呢個虎頭扒，呢個牛仔肉，就整下斬碎啲皇帝蟹，一間焗嚟食。仲有啲薯仔啊、蜆啊、排骨啊，仲有啲蒜蓉、牛油蝦。開始開爐咯！首先我就攞牛油啦，整嗰個 stick，然後再加啲香草啦 ，rosemary，再加啲thyme落去啦。好香啊！開始聞到啲香味啦。咁啊呢邊呢，就負責整蜆咯喎，水煮蜆。好啦，而家加個色落去啦。咁啊落呢個虎頭扒同埋呢個牛仔肉啦，filet味哦。煎香咗之後呢，就拎去焗啦。我一定熟啦。而家嗰邊就加晒啲蜆啦，好忙好忙。一陣煎完呢，就擠到焗啦，咁啲汁可以滴上呢個水瓜嗰度，咁啊有啲味咯。然後研究呢一個薯仔點樣焗先，喺 Costco 買嘅。好，幾靚喎！點樣焗佢呢？攞咩？咁呢，好在買咗啲咁嘅焗爐嘢啫，擺擠個焗呢，就一於。好多芝士啊！芝士呢個薯蓉。揼埋落去個搞掂，簡直方便。核突咗少少，不過冇所謂啦，最緊要好食。整好呢個啦 ，yes。又整呢個蝦啦，要 Costco 買嘅2磅蒜蓉蝦，又拎去焗啦。當然攞呢個兜啦，攞焗蛋糕鳩，就係咁啦。每粒都包住牛油喎。所以攞呢個盤就啱啦。咁啊拎去焗啦。而家焗爐都開始得啦。我擠住呢啲蝦啊、薯仔啊同埋皇帝蟹入焗爐先。只需出邊太多雪，如果係烤就容易啲。哇！咁快呢度又整好咯〜呢度啲蜆，我有搽啲牛肉焗，咁令佢冇咁乾啦。好啦，拎埋入去焗嗱。哇！咁快呢個又焗翻熱啦，好靚喎！呢個薯仔好靚啦，焗完之後好靚啊！呢個。希望好好食啦！嗱，呢個焗好牛油蝦好多牛油啊！呢個嗱，就睇下差好遠喎，原來唔知好唔好食啦，一間試下就知啦。梗係開埋支香檳啦，慶祝啊嘛！So lemonade champagne, huh? Let's try. 試下呢個蝦先，超細粒啊！焗完之後，我覺得唔抵食。好在唔係太霉咯，有啲爽嘅。不過唔會再買第二次啦，唔得啦，太細粒啦。
焗完之後，同埋好多牛油啊，成堆牛油。睇呢個試下薯仔先。呢個薯仔得喎，有忌廉味，有芝士，好香嘅香葉。呢個買一個6蚊。嗱呢個骨啊 ，Costco 買嘅，佢哋焗好嘅，7個幾1磅。BB 嘅金沙骨，超嫩啊！好嫩啊，好食。呢個買一個，呢個一定買，方便啊！好似好晒焗好晒，你就買翻嚟整翻熱去得啦。呢個抵食，雖然7個幾貴，但係好好食。皇帝蟹，整嚿皇帝蟹先，好大嚿肉，幾大嚿肉，超爽超甜。呢個皇帝蟹好食，又試埋個蜆咯，冇汁㗎呢個暫時，我係自製咗蒜蓉汁呢度，自製蒜蓉汁，等我畢少少先，然後成嚿上，好食。所以我哋煮早咗啊，呢個凍咗啊，不過好食好嫩，冇沙，一啲沙都冇，又係好食 Costco 買嘅。咁多樣嘢呢，樣樣都好食，係呢一個唔得，呢個蝦一定唔好再買啦。最後嘅主角就係虎頭扒啦，難得一見，唔係成日有得賣嘅呢個，好香啊個 stick， 切咗佢先，一片片。可能要煎一煎啦，未夠熟得晒啊！我哋中意食開全熟嘅，話切幾塊咁煎啦，剩翻嘅係聽日愛嚟食麵嘅啦，係咪先？呢咁筍嘅一派喎，哇好靚啊！啲汁都幾靚，哇！打斜切呢度咧，好香。正啊！煎一煎咁就得噶啦，快啊！好。幾靚，煎得好啦，準備拎去煎一煎熟去，呢幾塊就煎一煎，如果唔夠先再加啦。